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dy。今日咧，我哋係會教大家呢個植物急救大法嘅。咁我手上咧就有一棵就嚟枯萎嘅辣杜鵑，我哋好高興邀請到我哋嘅園藝護理員去教我哋點樣令佢起死回生。Hello， 今日咧就示範點樣咧急救呢棵辣杜鵑啦。喺佢枯萎嗰度揀棵咧有生命嘅枝要嚟插嘅。首先咧就要有花出嚟嘅。有花咧，證明咧佢仲有生命力嘅。剪嗰時咧，上邊一定要剪斜去水嘅。底部一定要剪平佢嘅，因為咧底部咧係要生根嘅。跟住咧就插落泥嗰度，最好咧就有2寸度啦，插落泥土嗰度。雙手將佢整翻實佢，唔好俾佢擺動，就落少少肥，10零20粒到啊。咁啊，跟住揾啲泥擁翻佢。烘翻佢，整好之後呢，你覺得要收嘅就再收一收佢，收翻靚佢。呢啲呢，要剪平口，等佢標葉標芽，好似咁啊就 OK 噶啦。第一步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第二步呢？第二步啊，就大約相隔咗1個月成棵，佢就會呢，就係咁嘅型噶啦，嗱就會標得好靚噶啦。你要收一收佢呢，收翻個形出嚟。山雜草呢，你又執翻乾淨佢，用花鍬鬆一鬆佢啲泥，等佢呢生長得好啲啊，等佢啲根呢行得好啲啊。跟住呢，落翻少少肥啦，再谷一谷佢。咁我想問，種呢棵植物要淋幾多水呢？睇天氣問題。如果天氣呢乾燥呢，就要日日淋。如果天氣呢係陰呢，或者係雨水天呢，就唔使咁密，大約2日至3日淋一次就得㗎啦。咁我想問下，由呢個狀態開始呢，幾耐左右會開花？1年大約呢開2次花嘅。咁呢，如果呢啲咁嘅情形呢，最低限度呢要半年啊，隔半年呢先開始有花出㗎啦。咁大概半年後呢，嗰棵辣杜鵑呢就會生長成呢個樣貌啦。係咪好靚呢？咁我想問下，去到開花嘅時候，又要做啲咩特別嘅照料呢？最主要呢，你係收一收佢，收翻齊整靚佢。呢啲咁嘅口呢，咁啊收一收佢，同埋呢嗱呢啲駁口呢，斷咗呢，我哋最好就收一收佢。係啦，收一收佢，執翻齊整佢，跟住呢，就要又係一樣，要鬆一鬆泥佢。等佢生長得靚啲，鬆一鬆泥佢。最主要係呢個步驟。第二個步驟呢，就落少少肥，落少少肥呢，又揞翻佢，咁就 OK 㗎啦。就照翻淋水。今日咧就好多謝園藝護理員教我哋呢個植物急救大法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。如果想重溫精彩片段，可以瀏覽以下嘅網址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